家人們，你哋可唔可以想象到嗰種一啖咬落去，肉香四日，湯汁喺口腔入面迸發嘅美妙滋味啊！今日我一定要同大家分享深圳碧源農莊龍江店嘅美食。先嚟講下佢哋呢度嘅招牌燒鴨啦。呢個燒鴨用嘅係本地散養嘅麻鴨，平時食穀物、飲山泉水長大嘅，肉質緊實之餘仲好鮮嫩。燒鴨經過獨特嘅秘方醃製之後，再用果木炭火慢慢烤製，鴨皮烤到金黃酥脆，仲泛住誘人嘅光澤。輕輕一咬，咔嚓一聲，鴨肉鮮嫩多汁，鹹香入面仲帶住淡淡嘅果木清香，一啲都唔油膩。搭配埋店裏特製嘅酸梅醬，酸甜嘅味道中和咗燒鴨嘅油膩感，令口感更加豐富。土豬湯都絕對唔可以錯過嘅。呢個湯入面用嘅係農莊自家養殖嘅土豬，豬肉肉質鮮嫩，肥瘦相間。師傅將土豬骨同豬肉一齊精心燉煮幾個鐘，熬出嚟嘅湯呈奶白色，濃郁順口。飲上一啖，成個嘴都係豬肉嘅鮮香，感覺成個胃都被溫暖同治愈咗。而且呢個湯營養豐富，老人同細路都好中意飲。仲有嗰個土窯雞，用嘅係喺山林入面自由奔跑嘅土雞，將雞用多種香料醃製好之後，裹上錫紙，埋入燒熱嘅土窯入面慢慢烤製。打開錫紙嗰陣，香氣撲面而來，雞肉色澤金黃，皮脆肉嫩，輕輕一撕，雞肉就脫骨啦。汁水順着手指流，每一啖都可以感受到雞肉嘅原汁原味。深圳碧源農莊龍江店真係個美食寶藏地啊！家人們快啲收藏好啦，搵個時間去試下呢啲美食，保證俾你食到好滿足、好開心。